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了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隨身邊。無憾挺起雙肩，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我哋要2分半鐘之內將最後包 cocaine 拎出嚟。拜登，能夠喺你口中聽到呢2個字一次，絕對係我榮幸嚟嘅。今日呢件事唔會同任何人講，尤其是 YT 同阿爺。就算調查結果係話你100%啱都好，我都會幫黃老太循民事索償向你楊日滔追究呢件事。我預咗孭住單訴訟去爭院長呢個位，院長呢個位我坐硬，醫改方案一定會通過。嚟啦！新架車喎！嚟啊！新架車嚟㗎，大家上去啦！楊醫生，對一陣嘅凌晨調查有冇信心啊？律師我點睇啊？你可唔可以講？唔好意思，冇嘢講，唔好意思。但係你直住呢件事敲詐你喎，有冇嘢回應啊？透下少少。黃老太失去咗佢唯一嘅親人，其實佢都係受害者嚟嘅。我係一個醫生，我好明白到當家屬失去咗親人嘅時候，諗嘢難免會轉牛角尖。希望各位傳媒同埋網上面嘅朋友唔好喺呢一件事上面再俾壓力佢。唔該。楊醫生，再透露多少少啊？楊醫生，就黃梅女士對楊日滔醫生所作出嘅醫療失誤索償，我哋幾位委員會成員都研究過單 case， 亦都諮詢過香港大學醫學院腦神經外科幾位榮譽教授嘅意見，我哋大家嘅意見都係一致。就楊日滔醫生當日對死者黃志強所進行嘅手術方案係絕對專業同埋合理。至於死者黃志強喺手術之後因為器官衰竭而導致死亡，係實屬不幸，同楊醫生所進行嘅治療係完全冇任何關係。所以我哋嘅結論係楊日滔醫生無需為今次嘅醫療事故而負上任何責任。溫主席，其實向醫發局投訴嘅第一日，我都預咗個答案係咁噶。我之前喺立法會都聽唔少你哋醫醫相衛嘅 case， 原來係真㗎。YT 啊，我諗我哋喺法庭見啦。黃老太可唔可以早少時間同佢傾傾？馬田可唔可以借你個地方用用？冇問題，慢慢。YT，其實咧，我上次已經同你講好咗撤銷起訴嘅條件㗎啦。如果你做唔到嘅話，你唔好浪費我哋時間嘛。黃老大，我唔知道吳議員同你講咗啲乜嘢，要你咬住呢件事唔放。不過想你諗清楚，你個仔俾一粒子彈打穿咗個腦，我已經盡咗力去救佢㗎啦。我夠膽講一句，連我 YT 都做唔到嘅，全香港冇一個醫生可以做到。黃老太，你唔好聽佢。你知唔知而家傳媒點樣唱你？佢咧就基本啲傳媒同市民話你藉住個仔嘅死嚟到敲竹槓。如果你唔收手嘅話，啲傳媒煲落，到時候你後悔就麻煩。黃老太，唔好聽佢亂講，我同你約咗律師啊。約咩律師啫？告唔告係黃老太嘅決定，關你咩事啊？算啦算啦，我唔想俾啲記者煩住我唔告啦，我唔告啦。黃老太。美琪幼稚園傷人案疑兇黃志強家屬啱啱喺醫發局出席完調查聆訊，對於聆訊裁定涉事醫生楊日滔無需為黃志強手術後死亡負責。黃志強嘅家人表示接納醫發局嘅解釋，唔會再追究。阿唐明醫生啊，
你平時都識得同啲病人講，有病咧就睇少啲電視，多啲休息個嗬。你教我啊？我傷風啫喎，唔係絕症喎，唔好好似對病人啲口吻咁對我喎。話晒師傅啊，俾啲面好喎。得，俾面你啊嘛。咁你俾面我食咗呢碗粥，跟住翻去瞓覺。係，自己得啦。我今晚翻夜更啊，森哥收工咧就搞掂你夜晚嗰餐噶啦。唔好似個八婆咁啦。喂，我床頭有張 check 啊，幫我俾蘇爺啊。得。喂，但係你無啦啦俾咩錢啊蘇醫生啊？問咁多有咩啫？每個月都俾佢㗎啦，費事遲咗佢啊亂諗嘢。你個個月都俾錢佢，咪先？你兩個咩關係啊？家用。離婚前叫家用，離婚後叫贍養費。蘇醫生係師母？離婚前叫師母，離婚後叫同事。你喺佢面前唔好亂講嘢啊！得，咩都唔講。唔係喎，林生層，你哋當初點解會離婚嘅？係咪因為師母？啊，唔係，係咪因為蘇醫生喺明城北，所以你轉過去明城北？啊，想箍煲想復合。你夠鐘翻醫院啊？係。好多病人等緊你㗎喎。係。行啦！得，我行。咁你自己照顧好自己啦。又漏咗啲咩啊？唐醫生，唔阻你啊嘛，可唔可以入嚟傾下？尋晚我問咗一個濟世心胸肺科嘅師兄，佢話咧 Doctor Lu 喺半年前係揾過佢哋嘅 COS， 當時會診嘅仲有個腫瘤科醫生。你師兄知唔知佢發生咩事啊？咁涉及病人私隱，佢唔肯講啦。嗰日喺架車嗰度，我幫佢攞藥，我認得嗰隻藥係 Norton， 我懷疑佢有肺 cancer。同我已經講過。唉，院長有事啊，都唔喺明城北睇，佢就有心隱瞞自己病情啦。咁確實病人係有權保留自己私隱嘅，我諗講唔講，留翻俾院長自己決定。哦，原來你哋兩個喺度。係啊。Excuse me。哎呀，咩事啊你？醫發局嗰邊終於出咗結果，佢哋一致裁定 YT 得直。黃老太咧仲要同傳媒講啊，佢唔會再追究呢件事添。YT 不嬲啊，都係依足程序㗎啦，呢個結果好正常㗎嘛。成個醫學界都知啊，醫發局個司醫同你偶像啊幾咁 friend 㗎啦。咁呢咁嘅聆訊啊，如果唔係啊，起碼拖1年半載啊。總之 YT 大步攬過，我哋就要賀一賀佢。不如今晚咧，我就開我儲咗好耐嘅支04LACOME，我哋飲下咯。你終於捨得開啦！俾我哋真係俾 YT 飲啊！我都係錫你哋多啲㗎啦。喂，我做嘢啦，等我嚇，拜拜。拜。搞掂晒。有號房淨係邊啊？點啊？佢好可能有高處墮下，肋骨冇骨裂情況，下體有出血，頸陰道炎。我懷疑佢俾人整親。呢張 CT 咧係我一個老朋友啱啱照嘅。我雖然識好多心胸肺科嘅醫生，但係我都想聽下你嘅意見。右邊肺葉上邊有陰影，應該係腫瘤。從形狀大小睇嚟，應該係腺細胞肺癌。你朋友幾時發現㗎？大概半年前啦。佢而家接受緊藥物嘅治療，食緊標靶藥。初嗰幾個月咧，個腫瘤的確係縮細咗，但係呢幾個月咧，個腫瘤又好似增大咗，好似比當初發現嗰時咧更加嚴重。咁可能癌細胞出現咗抗藥性。我諗你朋友要調整個治療方案。咁你有咩意見啊？好簡單，入手術室切咗佢。我都係醫生，明白到癌細胞就好似計時炸彈咁，盡量唔好留喺身體入邊。但係我呢個朋友咧，佢好
有一個私人嘅原因咧，佢唔想公開佢嘅病情，所以咧就暫時唔想做呢個手術。係咧，唐明，以你嘅專業睇法，我呢個朋友可唔可以拖多半年時間先做呢個手術？你問我咧就拖多日都嫌耐。咁啦，約埋你朋友去明城北，我 call 埋腫瘤科嘅同事同佢。我睇唔需要啦，嗱，我會隨時睇住我朋友嘅病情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再嚟麻煩你啊。你唔舒服啊，多啲休息。多睇累。恕我多口問句，你口中所講嘅朋友係咪你自己？你諗多咗啦，唔係我。如果有需要嘅話，介紹兩個認識。走先啦。等埋。係。你頭先入嚟嘅時候咪嗨咗咯？大家同事冇嘢講，唔使特登揾嘢講嘅喎。3名1房嘅 patient 今朝退房嘅時候送咗2張免費戲飛俾我。我記得你星期日好似 day off， 不如我哋一齊去睇。我 day off 就一定得閒㗎啦。我得閒自然會去睇啦。乜咁啱啊 Miss？ 我仲諗住想去揾你添，我煮㗎，俾你晏晝食啊。但係上次你教我 suture 嘅謝師宴啊。多謝。咁我陣間揾你一齊食咯喎。誒，俾你補充血糖㗎。多謝。傷者腦部受到重擊，腦震盪導致昏迷。佢 GCS 指數得9 ，SpO2 夠90，所以要插住機幫助佢呼吸。咁神經外科嗰邊點講啊？阿 Patrick 話佢個腦冇出血，佢會隨時 mon 住。不過而家最大問題就係話佢左邊有血胸。阿蘇怡已經同佢做咗 chest tube，ICU 一有位咧就 send 上去㗎啦。佢胃入邊嗰啲咩嚟嘅咧？佢吞咗啲咩落肚？我哋唔知佢吞咗啲乜嘢，張片又睇得唔好清楚，我哋唔敢肯定。BP 跌緊，而家80、60。艾德生，蘇怡點情況？心跳好微弱。心包有血，肚都有血。Miss， OPO OT， 先去做新人。OPO。我去 OT 先。啊好。見到。開始。見到你就啱啦，啱啱咧吳議員俾電話我，黃老太咧就決定唔起訴你啦，恭喜你喎嚇！諗唔到呢一關都俾你過到。由我入明城北嗰一日開始，我就同自己講，醫改方案一日未通過，我都唔會俾人踢走我。所以話 YT 你份人咧，做人同做手術一樣咁固執。我預咗院長呢個位咧就坐多半年，呢半年入邊就睇下你係咪事事都咁順利。唔記得同你講啊 Doctor Lui， 我同 Martin 傾好咗，我哋諗住同你提早解約，我要你坐唔足半年。提早解約？咩理由？未諗到。不過醫發局有咁多條例，打後我唔使做手術，我就會慢慢諗。
只要有1秒鐘嘅時間，我都會諗。我唔信我揾唔到。慢慢揾啊！蘇 Sir， 同我通知所有部門 CON 以上醫生，晏晝3點去會議室開會，我有要事宣佈。知道。Cut。BP 點啊 ？Pulse 120 ，BP 187。先，你嘅傷口已經聯好。我執埋手尾啊！個 patient 由我連埋個傷口嘅，收紙。腰。病人12指腸有問題，腸道發白有壞死嘅跡象，可能之前胃部嘅異物跌咗落腸度棘住咗。手術刀。Triangle。喂，點解手指喺肚度嘅？唉，啱啦。喂，你唔係病咩？仲飲？使唔使你教啊？使唔使俾緊錢你啊？喂，知唔知 Doctor 女無啦啦開咩會啊？我都唔知啊，我就知道所有 CON 以上，只要手頭上冇手術做緊嘅，全部都要出席。咁我叫你幫我查嗰啲嘢，查成點？我揾嗰啲資料啦。舊年3月嘅時候 ，Doctor 女上過嚟心胸肺，揾咗當時嘅 COS 幫佢做一個檢查。不過檢查啲咩結果係咩，我就揾唔到。咁奇怪！我仲問過 Hugo， 佢話當時 Doctor 女呢個檢查咧，係當時嘅 COS 一個人全權負責，其他醫生都冇份。事後所有檢查結果仲 delete 晒。師傅啊，究竟 Doctor 女咩事啫？唔知啊，希望冇事啦。小朋友，唔好咁白。姑娘，我老公流咗好多血啊！你睇下。咩事啊？整親手指。推部輪椅過嚟，通知森哥同蘇怡。麻煩你通知 A&E 咧，我哋喺 patient 個肚揾到隻斷指，等佢交俾警方處理。真係奇怪啊！點解無啦啦有隻手指喺裏邊嘅？唔通佢同嗰個強姦犯糾纏嗰陣時唔小心咬斷咗對方手指，緊咗就吞咗落去啊？我淨係負責手術個 part， 其他嘢我唔理。話唔定隻手指真係證物，總之唔好整唔見就得啦。咪唔係啦，真係落 A&E 跟一跟先，將個責任俾翻人都好啊。唐明，你唔係重感冒放假嘅咩？哦，院長急 call 開會啊嘛，又話所有 CON、COS 以上都要翻，再加上我又8想知佢啱乜未，翻嚟行個圈咯。你唔係話咖啡係俾做完手術嘅人飲嘅咩？
咁冇飲咩咖啡啊？有時間內買杯煲檸樂加薑。點啊你？點都梗係痛㗎啦，屌！點住？好啊，攞掂水啊！森哥，包好啦。周生，我哋會將你轉介去骨科，嗰邊嘅同事會跟進你嘅傷勢㗎啦。喂，周生，唔介意我再問多你一次嘛？同樣嘅問題上到骨科，佢哋都會咁樣問你嘅。你係咪好確定你斷咗隻手指係揾唔翻㗎啦？我諗都冇乜可能㗎啦。一係自己粗心大意啦，咁落課嗰陣俾車門夾斷咗手指。咁嗰日我痛到就喺地下度點嚟點去，周圍嗌又冇人，咁啊嗱嗱臨打俾老婆叫佢送我嚟醫院咁。我一時都唔為意叫佢幫我執翻隻手指。係啊，我嚟到嗰陣時咧，已經見到佢成手都係血㗎啦，嚇到我成個人都慌晒。跟住我咪上咗部的士咯，個的士司機咧仲同我講話，使唔使執翻隻手指先啊咁樣。跟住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啊，唔知係跌咗落坑渠啊定係去咗邊度啦。咁跟住我就嚟咗醫院啦。我諗兩位有啲心理準備，揾唔翻隻手指，即係唔可以即時做接駁啦。咁日後周生就少咗隻手指，做嘢都唔會咁靈活、咁方便㗎啦。都明㗎啦，我諗揸到車我都好滿意啊。好，咁麻煩兩位喺度坐一陣，骨科嘅同事咧好快落嚟接你上去做檢查㗎啦嚇。醫生，森哥，啱啱你 send 去周時康啲片同埋資料上我數，佢哋會轉頭落嚟修正。嗰個周少康有問題，你冇睇過啲片啊？佢話俾貨車門夾斷隻手指，我一睇佢個傷口就知道佢講大話。你覺得個傷口係點樣造成嘅咧？我又唔敢肯定啊。不過等我哋趴上去臥扶嘅時候咧，同當值嘅警察講佢嘅情況。蘇怡，咩嚟㗎？哦 ，Kenneth 啱啱幫嗰個 Red Victim 做完手術，喺腸度揾到個證物，叫我交俾警方。好。蘇怡，你話喺 patient 個腸度揾到啲咩話？戴戒指嘅手指啊！YT，呢個會你都有份開嘅？我都唔知啊 ，Doctor 女突然間 call 嚟開呢個 meeting， 我唔知佢想講咩。搞到咁大陣仗，反正得閒睇下佢發咩噏風。人到齊啦嗬，而家正式開會。我相信呢個會咧唔會阻大家好多時間，要大家放低手頭上工作，連唐明醫生請咗病假都要翻嚟。我喺呢度咧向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但係我認為呢件事咧一定要盡快同大家宣佈。今日醫發局就 YT 呢個聆訊調查咧已經有咗判決，我呢度先恭喜 YT。雖然聆訊已經完結，並唔代表呢件事完結。我今日接到3個電話，呢3個人咧本來係安排喺明誠北做手術嘅，一個係腦血管栓塞，要做導管手術；一個係基底動脈瘤，要接受管瘤結閉手術；一位係腦癲癇，語言功能受損，要接受 VNS。而家3位病人已經正式通知我，唔會選擇我哋明誠北嘅醫生幫佢哋做手術，原因係佢哋對我哋明誠北神經外科主管楊日滔醫生失去信心。院長，我哋神經外科從來冇聽過呢3個病人嘅資料，我要求院長嚟即時公開文件。佢哋3個病人係直接透過我嘅安排佢哋入嚟明誠北做手術。既然佢哋已經改變咗決定，根據守則，我唔可以立亂公開佢哋嘅私隱。
既然佢哋唔係我哋明城北嘅病人，我哋更加唔可以將佢資料公開。YT 嘅 case 俾傳媒煲咗幾日，就算醫法局判佢得直，外邊嘅人都未必完全知道整件事，所以對 YT 有質疑都係好正常嘅喎。相信大家都好清楚，今日3個病人走咗，係代表呢件事已經響咗警號。我哋係明城北嘅管理層，好應該未雨綢繆，就呢件事未惡化之前做翻啲嘢。你既然召開得呢個會，即係話你心裏邊已經有諗法啦，係咪啊？的而且確，我心入邊已經有咗決定。楊日滔醫生應該停止之後嘅手術，直至呢件事喺出邊冇人再提，冇人再講。你嘅意思係要封我刀啊？係。你揾到個電話未啫？揾到你又打完嗱嗱聲幫佢買嘢啦。去啦！你一吹又亂啦，又要再揾個。誒，周生，見點啊？余醫生，骨科嗰邊嘅同事點同你講啊？咁啊，啱啱啊張醫生佢就幫我檢查完，佢就話入邊嗰啲骨頭碎片冇晒㗎啦，咁就亂咗針，咁啊今晚留院。啊，咁啊好啦，不過記住傷口唔好濕水喎嚇。哦，知啦，我真係細心。唔該晒你啊，余醫生。誒，唔好客氣，你太客氣啦，周太。誒，周太，隻戒指好靚喎，結婚戒指嚟㗎。係啊，不過老公嗰隻咧，連埋隻手指一齊唔見咗啦。睇下遲啲可唔可以買個隻一模一樣㗎啦。我諗唔使啦，我已經幫周生揾翻隻斷指，仲有你隻結婚戒指。周兆康先生，我哋係北區警署重案組，而家想請你翻去協助調查一單性侵案件。大家安定啲，安靜啲。我知道我呢個決定咧可能會有爭議性，但我希望大家以大局為重。YT 啊，封刀只係暫時性嘅啫。你係我哋明城北嘅王牌，你嘅手術量咧亦都係我哋所有醫生入邊最高嘅。你咪當放個長假休息下咯，唔入得手術室，但係行政管理方面咧，仲有好多嘢要你做。呂院長，你唔好唔記得我係受聘於醫發局。你話俾我聽，你嘅決定係醫發局嘅決定，定係你嘅決定 ？YT 啊，我而家並唔係炒你魷魚喎，我只不過叫你唔好再揸手術刀，唔好再入 OT。呢個決定係我哋明城北內部事務，根本唔需要諮詢醫發局，亦都唔需要得到佢哋批准。既然院長都話呢一件係明城北嘅內部事務，在座每一位都係明城北嘅持份者，你哋都有權就我封刀呢件事表態。YT， 我召開呢個會唔係嚟聽大家嘅意見，我嚟話俾大家聽，我已經落實咗呢個決定。明城北係政府嘅公立醫院嚟㗎，唔係你一個人話晒事，唔係你話封邊個刀就封邊個刀，唔俾邊個入手術室就唔俾邊個入手術室。我女仲學並唔係一言堂，但係我要話俾大家聽，我係有呢個權。明城北內部守則寫得好清楚，院長可以釐清所有醫生嘅工作範疇。簡單嚟講，你哋可以做乜嘢，唔可以做乜嘢，只有我一個人可以決定。我相信我呢個決定，大家應該唔會有反對。唔好意思啊，我反對。唐明醫生，我正話講得好清楚啦，邊個反對都冇用，決定權喺我度。嗱，明城北嘅內部守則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嘅。不過我覺得呢件事咧，又唔係話內部守則嘅問題，亦都唔係話邊個有權邊個冇權嘅問題，而係醫生尊嚴嘅問題。由始至終，醫生要負責嘅只係病人嘅生死，其他人要點講，要點樣諗，關我哋咩事咧？係咪？唐明醫生，嗱，醫發局咧就係醫學界嘅法庭。既然佢哋都判咗 YT 喺手術過程入邊係冇醫療失誤，點解我哋要閂埋門自我審查咧？
唔好話3個病人，就算30個、300個病人唔信 YT， 都唔應該封佢刀。我哋要維護翻醫生嘅專業。唐明醫生，我好尊重你嘅意見，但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唔會改變我嘅決定。楊日滔醫生暫時無限期封刀。Patrick， 神經外科嘅手術以後由你做統籌。Dr. Lui 啊，我擔心我應付唔到。你咪跟咗 YT 好耐嘅咩？佢日日口口聲聲話你應該升為顧問醫生，你咪趁呢個機會俾啲表現我睇。阻咗大家好多時間。YT 啊，我呢個決定，你仲有咩想講？如果冇嘅，我就散。你係要一意孤行嘅話，我會去醫發局破你濫用職權。散會。頭先唔該晒，唔使多謝我咩都幫唔到手。我揾日再揾Dr. Lui傾下啦。冇得傾嘅，佢個腦塞咗。佢今次係對人唔係對事，我諗呢一件事會拖到佢落台為止。YT啊，如果因為醫改嘅問題，不如你哋坐低傾下，話唔定有共識啦。我諗冇呢個可能。個醫改方案，我係一步都唔會讓。蘇怡，咩情況？程醫生同佢做完手術之後，跛頭都好正常。我仲幫佢落嘅麻醉藥咧，聽朝先會醒。聽朝佢醒嘅時候，留意佢嘅情緒穩唔穩定。如果都係唔穩定嘅話，啲警察揾佢落口供嗰陣，就揾個社工陪住佢。冇揾到個犯人咩？佢咁啱嚟呢度睇症，心哥發現咗。我哋揾到個犯人，你要快啲醒。我翻去做嘢先。笑咩？咩啊？我冇笑啊。嗰個嚟。你係有啲嘢嘅，咩事啊？即係咁嘅，我跟咗我師傅5年㗎啦。咁佢就好似我親人一樣啦，佢事無大小都了如指掌。我一直以為我師傅嘅感情世界咧係一片空白嘅，但係我今日先知道，原來你同我師傅一齊過嘅。咁我都明白你哋依家分開咗，但係喺我心目中咧，我都會當你係我師母，尊敬你。你知道我同佢分開咗就得啦，我唔係你師母，係你同事 ，OK？ 知道師母。嚟咗。唐明，我希望呢一間醫院唔會再有一個人知道我同你以前嘅關係。呢一個大眼仔係最後一個知 ，OK？ 我去睇下啲 patient 先。耶！做咩咁嘅樣啊？你知唔知頭先我爹哋緊急 call 會為咩啊？為咗咩啊？佢宣佈話要封 YT 刀喎。點會咁㗎？你爹哋有冇講點解啊？佢話有3個病人質疑 YT 嘅能力，臨時拒絕入名勝德做手術。頭先諗住揾 YT 問清楚件事，點知佢一出嚟又唔知同 Patrick 入房傾啲咩。咁你有冇揾你爹哋？有啊，佢喺房度話有緊要嘢要做，唔得閒見我，叫我等佢電話。你知道 Neuro 得返我同 Patrick 一定搞唔掂。放心喎，你偶像唔單止係外科醫生，仲要係副院長，又同醫發局嘅人咁熟。我諗啦，過多幾日佢會同 Martin 一齊揾院長傾清楚成件事。YT 啊，你真係要諗下辦法。腦神經外科咁多手術，淨係靠我同阿 Yan 係搞唔掂嘅。
不如你揾 Martin 商量下，我就唔信 Dr. 女連醫發局主席嘅面都唔俾。你覺得佢咁容易會賣呢個人情俾我咩？佢掘得呢個坑就預咗要同我風光大葬啦。你唔記得咗啦？佢頭先講有3個病人唔肯俾我幫佢做手術。我記得。我咁寫包單，佢所講3個病人嘅資料根本全部都係白紙。佢老作3個病人嚟屈我，就係要拖到佢喺退休之前，我唔可以做手術。佢唔想我喺任何手術度攞一個光環，佢想陰乾我。Whitey， 不如揾爹哋幫手啊！佢識得人多，話唔定佢有方法令到 Dr. 女改變主意。唔使，佢要封我都唔俾我入手術室。我如佢所願，我以後一步都唔會踩入 OT。跟住落嚟，所有嘅手術就由你同阿 Yan 負責。你哋有冇能力都好，跟女院長嘅説話照做。萬一喺手術度搞出人命，女院長要全權孭起呢個責任。我唔係叫你等我電話嘅咩？我要瞌一陣先同佢傾。我唔會阻你好多時間。我淨係想知道，你點可以因為3個病人對 YT 冇信心，就決定封佢刀㗎？呢啲係我哋名城北管理層嘅決定，我唔需要同你解釋。喺呢個時候，你唔係應該同 Patrick 喺處安排緊神經外科往後嘅手術咩？你出去，爹哋想瞌一陣。你嘅決定係關乎 Neuro 嘅事，我有權知道點解我哋嘅主管會俾人無理封刀啊！我冇嘢同你講，你出去。我知道你係因為醫改嘅方案而針對 YT， 但係你知唔知你封佢刀嘅話，影響緊嘅係名城北嘅聲譽，同埋係影響緊打後落嚟要做手術嘅病人啊！你就當爹哋呢次係假公濟私啊！我唔會將頭先講嘅説話收翻。如果 YT 夠膽入手術室，夠膽揸起個手術刀，我會即刻踢佢出去名城北。你出嚟！爹哋，你做咩咳得咁犀利啊？你係咪有咩唔舒服啊？爹哋冇事啊，爹哋瞓一陣就得㗎。不如我送你落 CTS 度睇下啦。都話唔使喎。爹哋冇事啊，你走啊！你走啊！爹哋。我即刻過去院添。唔使，唔好話俾任何人知，幫我叫唐明嚟。哦。收工未啊？唐明咧？你同德姐走咗咯喎。唐明，唐明，搞咩啊？揾我哋啊？唔打電話㗎？打完morphine咁覺得好啲啊？院長，你今日俾我睇嗰張片係你自己嘅係咪？係。咩片啊？我爹哋咩事啊？係肺 cancer。
得謝。嗰腫瘤科嘅同事叫我哋 stand by。Sorry， 通知 OT duty 嘅同事準備手術室。Kenneth 做我輔導。阿英，放心啦，冇事。唔使，我都冇話要做手術。爹哋啊，唐明醫生話，既然要即刻做手術，即係你嘅情況冇得再拖，你聽佢講啦。我都係醫生啊，我會向我自己身體負責。仲而家爭你出句門口，唔好將我病情講出嚟。院長，我唔同你兜圈。你心臟有雜音，症狀顯示 cancer 擴散緊，呢個手術冇得拖，要馬上做。我今日同你講過，呢個手術一定要拖到我退休為止。如果呢個病陽咗出嚟，唔使一日，醫發局一定用我個身體狀況為理由踢我出明城北。講到尾，你都係唔想 YT 坐你個位。乜拉到醫改方案真係會緊要過你條命咩？院長，你都係唔想俾人知你有呢個病啫。我應承你，你肯做手術 ，YT 唔會知，醫發局嘅人唔會知，得我哋幾個知。唐明，你想點啊？唔好通知 OT duty 嘅同事，唔好驚動其他醫護人員。一陣我手術，我哋幾個人負責。Roger， 呢個手術麻煩你保守秘密。手術正式開始。日子也類似，迷惘不會再講理智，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持，懷念如內傷怎去醫？沒有你開始，微笑都刻意，其實不開心太多次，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無憾是有過甜美故事。